其實咧，我哋做髮片啊嘛，一定要睇頭髮嘅咧，即係唔一定要睇到好似咁樣咁犀利咁青嘅咧。其實唔一定嘅，我哋可以用呢個夾嘅方式去做啦，咁就唔會睇到中間嘅頭髮啦。但係你話如果個前額高，中間其實仲有頭髮都唔想睇咧，我哋可以用前黐嘅方式，後邊夾嘅方式去做咯。做得好睇之外咧，你每日用得舒服都好緊要。頭皮嘅就係呢一種，咁我哋就會露翻自己個頭皮顏色出嚟咯。咁無論你喺邊個位睇啊，邊個位分界咧，佢都係最真嘅。咁呢一種咧，佢就非常之薄嘅，大家應該見到我哋手喺後邊喐下喐下㗎啦。有咩好處咧？就因為佢真係好舒服嘅，好輕好薄。咁但係唔好處就係咧，你會見到佢咧，好似啲一粒粒咁樣嘅個網底方面。咁我建議，如果我哋用呢隻髮片咧，我哋就唔好做啲分界嘅髮型咯，咁就唔會有穿崩嘅位置㗎啦。最後一隻嘅就係我自己用緊呢一隻，呢隻就會比較新少少咯。佢就係一半真一半假。何謂一半真一半假咧？例如我頭髮向右邊嘅，咁我分界就一定係分左邊嘅37啊或者46分界啦。咁我唔會話啦，整個中間分界嘅呢樣我好 firm 嘅。咁我哋就喺分界位置咧做一個仿真咯。咁另外一邊咧，我哋就做翻個透氣嘅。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。咁佢大致上咧就有翻呢3個選擇俾大家去揀翻咯。如果你有啲咩特別需求啊，我哋都可以幫你做得到嘅。如果大家有其他問題咧，你可以留言俾我哋啦，或者可以私信翻俾我哋嘅。